珠海北半山豪宅復活節限時秒殺，劈價35萬啊，月供先至3000幾，而且仲係大精裝送家私啊！走，我哋上二樓睇下。哇！睇到呢個景係咪好靚呢？你心唔心動啊？山景、別墅景、湖景一覽盡收眼內啊！所見即所得啊！而且呢仲係現樓喎，即買就可以即辦證啦。咁我哋睇翻客廳呢度先，咁佢係一個南北對流嘅設計啦。客廳佢係有足足4米嘅寬啊。咁睇翻飯廳呢度，飯廳呢度嘅話可以容納到6到8個人啦。咁接落嚟睇翻啲房係點樣嘅先。咁呢度咧就有一間客房啦，客房嘅話係做到咗一個榻榻米嘅設計啦。咁我哋睇翻廁所先，廁所嘅話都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啊。接落嚟就睇翻主人房呢度啦，呢個主人房真係超大啊！睇翻出邊嘅景全部可以睇晒啦，而且佢呢度仲做咗一個270度嘅全景飄窗位俾到你。平時咧喺呢度睇下書、飲下茶或者化個靚妝出街嘅話，成個人嘅心情都係非常之愉快啦。而家開發商嘅話仲有活動價，送3年嘅物業管理費，兼且全屋家私送俾你。接落嚟帶大家去睇下個園林先。咁我而家咧就喺園林呢個位置啦。咁佢園林咧係帶有兒童設施啦，同埋游泳池，仲有咁靚嘅水景俾到你噶。小區樓下嘅話，仲有專屬嘅商務車咧，可以接送到你去港珠澳大橋噶，只需要50蚊一個人嘅票價啦。咁而且喺呢度去到山姆超市同埋華發商都咧，都係只需要20分鐘咋。咁周邊嘅話，去市場咧行路5分鐘就可以去到噶啦。同埋三鑫學校咧都係喺附近嘅。好啦，咁就介紹完啦。有冇朋友仔對呢度感興趣呢？可以評論區話我知，或者私信我，我會將詳細嘅資料 send 俾你。